呢個係表單生成器，可以建立一個快速表單。喺 Form Builder 嘅主頁或者係按 Form Features 可以見到表單嘅大致功能。除咗一般嘅查詢表單之外咧，仲可以有計算機啊，或者一啲其他特別嘅功能，可以按一個 Form Preview 睇下表單嘅樣式。建立完表單後，便可以將表單加到我哋嘅漏斗同網站中。我哋亦都有一些表單模板可供你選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示範串頭咧開始做一張表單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創建一個新嘅表單，按新增嘅 Create New， 默認情況下會係咁樣嘅。你可以俾同嗰個表單命名，譬如我哋叫呢張為 Lead Form， 然後你可以通過點擊呢度嚟改變字段啦。建立嘅表單嘅有 Desktop 同埋手機嘅版本，然後你可以喺你嘅表單入邊添加唔同嘅字段。我哋可以添加呢啲唔同嘅字段，將要加嘅字段拉入嚟，然後我哋可以通過點擊佢哋並點擊 X 嚟刪除佢哋。你可以改變右邊每個字段嘅樣式，標籤上面寫住框內嘅佔為負文本，咁然後係咪必填字段啦？如果我哋想要求呢個人填寫呢啲佢旁邊係會有一個小星星，我哋可以 keep 查啊，必須佢會喺呢一個名啊、姓氏啊、電子郵件啊、電話號碼隔離擺咗星星啦。下面咧亦都可以加啲條款同埋細則俾客戶注意同埋同意。當佢哋選中呢一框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單擊我哋嘅按鈕並更改按鈕嘅內容，甚至係字體。我哋亦都可以更改按鈕嘅文本同埋顏色等等嘅。然後我哋可以改變右邊表單嘅所有樣式。你可以點擊 Styles 排列表單嘅字段，亦都可以點擊 Themes， 可以睇到所有嘅樣式啦、顏色啦、表單嘅背景顏色啦，可以改成喜歡嘅顏色，可以更改表單，等佢睇起嚟係你想要嘅樣。表單主題唔同部分有好多嘅樣式嘅選項嘅。可以從模板中選擇或者更改表單嘅主題，比如係使用淺色主題，佢可以改變表單字段嘅圓度等等。咁如果你有一啲被揾唔到嘅字段呢，可以添加自定義字段。假設有特定問題，而呢個問題喺左側快速添加字段當中揾唔到，可以創建自定義字段，比如添加一個新嘅自定義字段。假設佢係一行文本，假設我哋喺汽車商店啦，我哋需要喺呢張表格上面詢問佢哋嘅汽車係咩品牌同埋型號。你講出你個車嘅品牌同埋型號咩？咁然後咧，我哋會將此咧添加為一般嘅聯繫信息，淨係做一般嘅信息，因為呢個係關於人嘅一般信息。咁聯繫信息咧就更加似係名啊、電子郵件啊、電話號碼。咁但係呢一個係關於佢哋同汽車嘅一般信息，字段佔位符可以留空，因為可以喺表單上編輯佢啦，保存呢個字段。而家我哋咧有咗一個可以添加到表單中嘅字段，喺你創建佢之後咧，佢會喺左邊彈出。係啦，而家咧我哋可以將佢拖到我哋嘅表單上邊。咁但係而家咧我哋有咗呢個新字段啦。我哋可以好似呢啲咁就添加一個佔位符，咁所以我哋可以喺度複製呢個我哋會將佢貼喺度。你個車係咩牌子同埋型號㗎？而家有人可以輸入佢哋車輛嘅品牌同埋型號。自定義字段選項有多行文本框，可以喺多個框咁樣輸入唔同嘅內容數字。咁佢哋輸入一個電話號碼，一個佢哋想輸入呢個表格嘅金額。下拉列表俾咗佢哋一個選項，多個下拉列表呢個會俾佢哋多種嘅選擇。單選咧會俾多個選項噶，可以點擊選擇。複選框咧就會俾唔同嘅附選框啦，可以揀多個唔同嘅選項噶。一個日期選擇器，咁所以佢會俾佢哋從唔同嘅日期都選擇。文件上傳，佢哋實際上可以喺提交嘅時候上傳照片或者係文件到表單，然後簽名。咁所以我哋實際上可以有一個簽名嘅嘢，啲人可以喺提交表格之前簽名。當你完成編輯之後咧，
你可以喺你嘅表單裏面添加好多你需要嘅不同自定義字段，只要確保保存你喺表單上面所做嘅編輯，喺完成之後可以按儲存並按預覽 preview 表格，然後返回網站，佢哋便可以將建立嘅表單加到你嘅網站中。翻去到網站啊，加一行列呢，合加個元素啦，係選擇表單啦，將表單加到你嘅網站裏邊，咁樣呢，你就可以將表單加到你嘅網站當中。呢啲就係表單嘅功能啦。下個視頻見。